大家好，今日嘅標題咧，大家見到啦。標題就係我嘅師公係盲人算命師。我哋呢個節目咧就係教盲派命理嘅。而家咧就開始咗咧1年鬆少少嘅時間。咁可能咧各位見到你個標題就話唔怪之啦，你成日話咧盲派嗰啲秘密係咪收埋咁多咁樣啊？又話自己自學嘅，原來你嘅師公咧就係盲人算命師咁樣。嗱咁樣嘅，其實我連我師公都未見過，吓。我台灣嘅師傅咧就當然係一個開眼人。而且喺命理學界相當之有地位嘅，而我嘅師傅嘅師傅咧就係盲人算命師啦。今日咧攞呢個例子嚟同大家講咧，你就知道咧，其實盲派算命手臂到一個咩地步。我師公當日咧睇呢個八字，屏幕上呢個八字。佢一眼望落去咧，佢就話咧呢個女咧將來唔會有自己嘅仔女嘅，佢會喺21歲丁酉年結婚，然後咧佢嘅仔女要點樣先得到咧？要人哋過繼俾佢，抱養他人子女，唔會有自己嘅仔女嘅咁樣。各位，你一路聽我講我師公同埋我師傅嘅故事，你一路望下，你睇唔睇得出呢個命點解丁酉年結婚，點解會冇自己仔女 ？OK， 今集咧就真係想同大家講下盲派算命嗰個咧係死守，佢哋秘訣死守到乜嘢地步啊？嗱，我頭先咪話俾你聽，我師傅嘅師傅就盲人算命師咧，結果。基本上我師傅完全得唔到盲派算命嘅傳承，基本上係完全得唔到。咁你話佢跟個盲人算命師學，咁學乜嘢啊？盲人算命師話到明，只會教佢坊間出邊大路嗰度算命術。而以下呢句都值得大家參考嘅，我哋師公最推崇出邊嘅算命書就係淵海子平。佢話你哋呢啲開眼人普通想學下啲少少技法嘅話，睇淵海子平啦，係咁多。OK， 咁一路以嚟我哋所講嘅嗰啲秘訣，有冇透露過俾我師傅聽咧？冇透露過啊。咁後來咧就我師傅咧學咗基本功啦，係嘛？由天干地支開始，一路可能跟佢師公開始學起啦，然之後咧係精研呢個淵海子平啦，跟住咧其他我師傅咧博覽群書，基本上咧嗰啲乜嘢嗰啲咁樣嘅窿窿罅罅嗰啲術數書咧，好多時佢都係熟讀兼有時倒背如流嘅。結果後來喺命理學界名氣就相當之響遍台灣。響遍香港，響遍中國大陸，尤其是中國大陸啊！因為我師傅係台灣人，佢寫嘅書咧喺內地係原則上唔能夠流通嘅，冇簡體字嘅官方版本。咁結果只有繁體字版啦。繁體字版有時內地嗰啲中意學算命嘅人咧，仲要買唔到喎。咁點咧？哇！大陸嗰啲人學算命真係認真咧，肯用功心意啊，係問人哋借成套書翻嚟，往往係一套一套咁樣用手抄嘅。聽講話咧，好多時咧一抄咧就抄成個幾兩個月咁4本5本書咁樣照抄晒落去咁樣學嘅。咁所以我師傅個名氣好大，但係佢自己都話學唔到盲人嗰套。例如我頭先同你講，我師公眼望落去，呢個21歲結婚，呢個咧係只能夠咧係抱養他人子女。師傅雖然冇明言，我好明顯知道佢唔明白點解，一路都冇辦法知道點解，因為師公唔肯講嘛。
OK 嚇，咁啊呢個結果咧就去到師公年紀好大，即係老病侵沉嘅時候，就冇乜人照顧嘅時候咧，咁我師傅咧就盡心盡力啊，即係就所謂出錢出力，然後咧係呢個講盡好説話，咁啊翳咧呢個師公，喂講啲嚟聽下啦咁樣，結果。再有冇講咧？咁樣嘅，講咗一個口訣俾我師傅聽。嗰個口訣啊，我嚟做咩嘅咧？就係算下你娶個老婆嗱，嫁老公呢又睇唔到㗎。娶個老婆翻嚟，究竟係旺你啊，定係唔旺你？嗱就係咁多咋嚇。嗱嗰個口訣就係你娶個老婆翻嚟，究竟係旺你定唔旺你？咁佢裏邊咧就有一套口訣咁樣嘅，咁啊係咁多啦。吓，你之前講啲咩元運柱啊，嗰啲咩嗰啲神秘嗰啲干支啊，嗰啲其他柱嘅用法啊，以至到咧點樣揾啲最強嗰啲五行啊，咁樣有冇講？全部冇，淨係講一句口訣。我覺得師公傳一個咁簡單嘅口訣嚟講咧，主要都係真心講句。唔想違背自己當日嘅諾言，唔傳開眼人，但係咧又叫做應酬下你，所以咧可能俾一啲咧好次要嘅秘訣俾你。嗰個秘訣次要到點咧？咁啊，隱性先生你知唔知啊？有啊，後來我台灣嘅師傅傳咗俾我啊，佢話嗱，你唔好用筆寫住啊，你用我口講俾你聽，你咧就記住啊，即係唔好流傳出去咁樣。好啦，咁我咪記住啦，咁樣記完翻嚟咁啊，梗係用自己都用筆寫低啦，咁樣。後來嗰張紙啊，老實講啊，我都唔見咗啊。而家咧我都已經冇記得翻嗰個口訣啦。咁你哇咁嘥嘅咁啊？我真心同大家講句咧，其實可以用嘅機會係好細嘅啫。我懷疑仲要配合其他啲咩用途，所以我用兩用都唔，我亦都好少見到師傅自己好常用，係嘛？我都話啦，你睇老公又睇唔到嘅，你睇其他啲仔女又睇唔到嘅咁樣，冇，我基本上就已經係冇再記得到個口訣啦，亦都冇特別興趣咧再問翻師傅，因為其實意思就即係話咩咧？根本盲人係你千難萬難用咩盡咩方法，其實人哋都唔會傳俾你，因為大抵上應該係當日咧，佢哋立下一個好重嘅誓言咧，係唔能夠傳我哋呢啲開眼人嘅。咁啊，至於點解呢個問題，我哋講過好多次即係第一可能係當然係牽涉到佢哋盲人喺度揾食工具啦，但係我覺得都唔係完全係最重要嘅一點即係好多民國年代嗰啲開眼人其實都識得呢啲咁樣嘅俗稱嘅盲派算命方法。我不嬲同大家講，盲派算命係一個勉強嘅類似代號咁樣，其實真正指嘅就係一套好手臂而玄門正宗嘅算命術。而呢一套東西咧，開眼人又識，盲人固然都有人識，不過係冇人會願意公開出嚟嘅。個原因我講過幾次啦，係因為你一公佈出嚟嘅時候，好容易一眼睇落去就睇到自己嘅生死大事啊，自己子女嘅大事啊，以至到嗱，我舉以下呢個例子，你就明白點解呢套人哋唔可以完全咁輕易公開出嚟。大家見過呢個八字嘛？係我屋企鐘點工人嘅命例嚟嘅。亦都有啲網友問下，你呢個鐘點工人一樣係呢個有煞先論煞，一樣見到煞星啦，係嘛？咁啊點解咧佢嗰個命運咧又會係唔係好似蔣介石嗰啲咁咧？呢個問題係問得好好嘅。我一定會揾時間詳細咁樣解答大家，但我先講一樣東西俾大家聽先。我呢位鐘點工人佢自己完全唔介意，佢慶幸佢唔介意，但係佢條命有一個現象就係佢係冇仔冇女，而家咧佢先生亦都走咗啦，即係佢而家都係60歲鬆啲啫嘛，佢先生已經走咗十幾年啦，亦都無兒無女，
不過佢勝在個人非常之樂觀，佢嘿怕咩？我而家一個人唔知幾開心。但係各位，你明白唔係個個都係咁嘅心態噶嘛？如果呢啲咁嘅命，人哋算命師一眼睇落去，呢個人咧無子無女，冇仔女送終嘅喎，咁樣，哇！有好多人係相當介意嘅話咧，係一生都唔安樂，係咪？如果你細細個即係10零歲嘅時候俾人算命，人哋已經咁斷準咗你啦，咁各位往後嘅日子情何以堪咧？你當然你中意嘅可以研究一下，點解係嘛？呢個命例會係無兒無女咧？如果你識得盲派算命術，你一眼就睇得出嚟。但係老實講，知道現實亦都係好殘酷，係嘛？你如果盲派算命術好似變咗乘數口訣表咁樣，人人皆懂嘅一套技法，咁成個世界，我到而家為止都冇辦法諗得到，如果完全公佈出嚟，對呢個社會有乜嘢好處咧？咁係咪一個完全好嘅咧？咁但係當然啦，我都話啦，我半隱半開咁樣方式去流布出嚟嘅時候咧，有緣嘅人，大家就會悟得到啊！咁況且講真，你估全個坊間淨得我悟得到呢個盲派命理咩？其實識嘅人到而家為止仲係大把嘅，我估計，只不過咧佢哋冇人會公開所以從嚟都唔擔心呢套學問失傳。問題就在於咧，就係要用咩形式流播落去咁解嘅啫。咁所以各位你可以望下呢個命例，關於子女嘅問題。另外，雖然我未曾詳細解答，都可以回應個網友。點解呢個八字裏邊有煞星做工啊？表面上睇上嚟都咁好，然之後佢都始終係一個庸宮咧，咁樣個原因又係同嗰個子女星食傷星係有關係嘅。你從呢個角度去研究住先。咁講翻我師公同師傅啦，咁會唔會咧？嗱，我師傅後來咧用坊間嗰度八字都學得咁成功，即係名氣咁大嘅話咧，咁會唔會其實佢都覺得唔需要再學盲派咁樣？唔係啊，嗱，我師公到臨老嘅時候，係嘛？就算師傅悉心照顧，都係只係傳一句口訣。咁往後我師傅喺師公走咗之後，佢仲想唔想學盲派？嗱，呢個最客觀啦，係嘛？已經咁有名氣啦，咁師公走咗之後，佢自己仲想唔想學盲派？係好想學啊！佢仲用咩方法咧？就係走去問我師公旁邊長期喺佢身邊嗰個秘書，問嗰個秘書：喂，而家我師傅嗱，我師傅就梗係叫師公做師傅啦。佢話：喂，我師傅走咗之後咧，嗱，你啊喺佢身邊最耐時間嘅啦，你揾唔揾到？有冇留到啲咩秘訣啊？咁樣，嗰個秘書話：完全冇啊！佢話你師傅一路以嚟都係守口如瓶啊！佢咁樣講嘅，佢話其實咧，我師公咧就傳過2個人，盲派秘訣有冇傳人？有，傳過2個人，但係嗰2個都係盲人，不過好早就過咗身即係喺我師公過身之前，嗰2個徒弟都已經過身啦。因此咧，佢嗰度盲派絕學咧就冇正式傳人啦。咁而家所有弟子之中，最成功就算係你噶啦，咁樣就同我師傅講，最成功就算係你噶啦，喺佢其他係嘛，即係開眼嘅弟子之中咁樣。咁所以大家就明白到，原來呢個哪怕即係一位用坊間八字技法名滿天下嘅師傅，到後來都仲係好想勘破盲派嗰套，因為大家嗰個水平係真係有明顯差別嘅。譬如我啱啱好似講而家屏幕上呢一個例子，唔係就係咯第一，我師公話21歲結婚。咁如果你用坊間一般嘅八字嘅話咧，你又唔見佢嗰個夫星入嚟喎，係卯酉衝嘅，但係問題在於就係咁係咪每逢
酉年都結婚咧咁，卯酉衝咗嗰個煞星就結婚咧咁樣，咁究竟嗰個秘訣喺邊度咧？咁 OK 啊，好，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認認真真講下呢個八字。呢個八字好特別嘅，呢個女仔咧，佢出身咧係有錢家庭，但係佢本身自己細細個就過繼俾人噶啦。後來我師公又話：你將來亦都係抱養他人子女，你又係要人哋過繼俾你嘅仔女，你自己又係冇仔女嘅咁樣。OK， 我先同大家講下，以我嘅研究心得，點解佢細個要係過繼俾人先？屋企家庭環境好好都要過繼俾人咁樣。嗱，你從以下呢幾個指標睇佢細個嘅父母情況。用普通任何模式嘅八字都睇得到，呢條命裏邊咧，佢係屬土，火係代表個媽媽，係咪？佢條命裏邊竟然有5個火，2丁1丙係天干嘅，1至1午喺地支嘅，裏邊又有正印又有偏印，5個擺埋喺度。於是呢個第一個指標咧，大家可以懷疑，佢屋企嗰個父母會唔會有問題咧？咁樣係嘛？有5個火，代表佢個媽媽出現問題，但係點解唔係佢爸爸花心？可能咧係娶完一個又一個咧？點解係代表佢要過繼俾其他人嘅其他嘅媽媽啊、其他爸爸咁樣咧？嗱，第二，你睇下佢嗰個副星喺邊度？代表佢爸爸嗰個星象咧就係水啦，你可以用招感嘅丁火嚟代表。另外，亦都參考壬水，咁佢會招感到丁火，招感到子午，招感到亥水，係嘛？咁啊，另外咧2個丁咧又夾一個壬。好啦，佢第二個指標可以顯示出佢個父母唔正常嘅，以下呢個指標咧就近於咧係佢要過繼多啲咯。你純粹睇佢多火就唔係嘅，多啲啦，因為咁樣嘅，各位佢2個丁咪夾個壬嘅，你知道盲派嘅算命最強調就係你夾住嗰樣東西咧，個力度係好強嘅。好啦。佢條命裏邊咧，壬水固然強，佢嘅丙火強唔強咧？個丙火又好強，因為咧丙火陽刃在午啊，各位嗱，個丙火咪下邊坐住午火嘅，丙火陽刃在午，佢又喺正個月柱裏邊，人元司令又係丙，佢火係咪好強？好啦，佢咁強嘅火，利用啲亦都好強嘅壬水去沖佢，代表好強嘅壬水爸爸星同埋呢個丙火星互沖嘅時候，大家都受損，父星受損，母星同時受損。最大嘅關鍵就在於丙火陽刃在午，再加夾住個壬。好啦，咁樣兩者受沖咧，就父母不全之兆，父母不全之兆。好啦，咁究竟不全起上嚟係死咗定係唔死咧？嗱，咁人哋係咁樣逐樣推敲噶吓，呢個父母好難喺佢身邊噶啦，咁樣，咁究竟係死咗定唔死咧？咁樣，個丙火有冇被沖得死？喺呢個情況之下，冇被沖得死，因為佢個丙午係好強旺嘅。另外個壬水又有冇被沖死咧？咁樣，個壬水去沖人嗰個，亦都係佢發動攻勢嘅，咁因此亦都冇跡象顯示出咧，佢係會咁容易受損嘅。但係如果以下出現呢個情況咧，真係會死亡嘅機會就大啲。但係你到時候都仲要參考其他因素嘅。點樣情況？各位知唔知啊？第一，如果下邊有子水，你見到個地支裏邊有午火，引動起個丙火極強啫。有
陽刃引動咧就真係有殺傷力噶啦，但係上邊夾出嚟嘅壬水咧就未見到有子水引動，所以咧就唔係互片咧致死嗰種情況，所以咧多數係父母離開自己身邊。OK， 咁當然仲要配合其他因素噶，即係我舉一個最大路嘅方向俾大家去思考啫。仲有第三個指標，令到佢要離開自己爸爸媽媽嘅呢個，好少大家會咁樣諗。其實一個人一出世嘅時候咧，你要睇下佢個殺星咧有冇受好強嘅衝擊，因為殺星係代表管束住你嗰個力量啊嘛。我哋每個小朋友一出世嘅時候，就有人管束噶啦。最早管束最正常就係自己父母，嗰個咧係用殺星為代表嘅。如果你個殺星一出世嘅時候個八字裏邊已經受到明顯衝擊，再加埋父母星象不穩，再加埋父母星象受強烈嘅衝擊，幾樣嘢配合起上嚟咧，就有機會咧唔可以喺爸爸媽媽身邊。嗱，佢嘅殺星管束佢嘅星象係個卯木喺地支，個卯木有冇受創？梗係有啦。巳同丑咪就係夾拱個酉出嚟咯，咁咪就卯酉衝，而且個卯係冇嘢黏連住嘅。嗱，如果係做工咁衝係冇問題，做工咁衝係好好多啊，唔好話冇問題，好好多。但係佢而家個卯係獨立出嚟。佢個殺星獨立出嚟，你個酉咁樣拱出嚟一彈，即刻受損受傷。咁所以咧，殺星冇星多，壬丙沖幾個因素，就覺得佢唔會留喺爸爸媽媽身邊啦。咁佢有冇其他父母照顧佢咧？咁又會有喎，因為佢有丙丁咁多，係嘛？咁佢冇咗正印就梗係會有偏印噶啦。咁因此咧，以人哋盲人嗰啲咁嘅經驗咧，就可以判斷出呢一個人細細個嘅時候應該就係過繼俾人。不過呢一點唔係我師公去判嘅，因為點解？我師公睇條命嘅時候已經知道佢係過繼之人啦，跟住就講佢以後嘅情況咁解嘅啫。OK， 不過我而家話翻俾你聽，點樣睇一啲過繼嘅命啊？呢個係其中一個關鍵例子。咁嗱，呢樣嘢我師父都承認，我師父自己就話佢唔熟悉睇啲過繼嘅例子，佢哋都好少喺呢方面咧係做研究。咁我個角度就係覺得，要研究到你首先都要明白咧嗰個盲派嗰個做工嗰個模式啊。咁如果你話後來我幾時冇再跟台灣或者香港嘅師傅學呢啲咁樣嘅出邊啊坊間嘅八字咧，咁大體上就我學咗八字之後嘅五六年之後咯嚇，即係我就覺得，個準確度冇我想象中咁高，所以咧就一方面自己睇書啦，咁睇一紮，其實都仲係唔得嘅，直至到走入去盲派之門，就係靠夏仲琪老師嗰本書咧，係最重要一個啟發點啊！好啦。跟住咧，咁點解我師公一言以斷就話呢個女將來丁酉年結婚？果然係啊！所以各位網友，你到而家為止仲有好多人問，唔通個八字相同，個個都係嗰年結婚嘅咩？咁樣，我仍然係用翻我之前嘅一個忠告，大家唔好咁快去用呢種方法堵塞自己嘅學習之門。如果你好早就話同一個八字冇可能同一年結婚，同一個八字冇可能同一年生仔，同一個八字冇可能咧做相同職業，同一個八字冇可能係佢爸爸都係嗰年走嘅，亦都冇可能佢阿媽係嗰年走嘅，亦都冇可能你自己就係嗰年走嘅。哇！咁嘅話咧，你算命就唔需要再算，因為乜嘢都係唔相同嘅。咁啊，即係話八字乜嘢都算唔到啦。咁乜嘢都算唔到，咁就學嚟做咩咧？係嘛？有咁嘅情況，有啲命例係唔一定100%係嗰年結婚，
但係有啲命例係一睇落去咧，就係好固定嘅。有唔同情況，好固定嘅比例係相當之多，係嘛？即係因為呢個例子我舉過多次，不過有陣時我哋呢啲視頻未必每一個聽嘅人都係聽咗好耐嘅，有啲可能係咁啱路過嘅啫。咁所以我氹氣講多次就係，我阿媽嗰個八字就係幾歲嘅時候，盲人已經指明佢將會喺28歲入夫門。咁講多個例子啦，嗱，我師公段呢個21歲一定結婚，果然真係啊，去到21歲就結婚啦。好啦，咁我哋睇下咧，佢點解21歲結婚？當時咧呢個女士咧就行緊戊申大運，丁酉流年啊。咁逢親係咧盲派底結婚，如果你係女嘅，你結婚嘅時候一定係你嘅官星或者煞星做緊工；如果你係男嘅，就一定係你嘅正財或者偏財星做緊工，必定如是啊。咁你望下丁酉流年咧，佢就係巳酉丑，佢原命係咪啊？巳酉丑咁夾埋一齊，個酉咪拱喺中間嘅。你一拱住喺度嘅時候，盲派嘅理論必須要同你破開佢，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時柱嘅卯木就會做工啦。咁卯酉一衝，咁咪衝開佢咯。衝開佢嘅時候，煞星展現就係結婚年齡。咁再細緻啲睇，佢10歲至到19歲嗰個係丁未大運，係咪？咁女仔10零歲結婚都有噶，咁點解唔係丁未大運裏邊嘅酉年？咁你結婚咧，你卯酉衝啊嘛，個卯木做工啊嘛，咁樣，你查翻咧，成個丁未大運嗰10年裏邊咧，係冇酉年嘅，係冇酉年嘅啊！咁所以咧，人哋盲人睇得好快，一掃落去，你要巳酉丑一會局嘅時候，卯酉衝就結婚噶啦，咁樣，咁佢咪掃落去，你邊個大運邊個流年出現咗，咁佢咪即刻斷得到咯。呢一種判斷方法係出邊坊間八字嘅師傅咧冇咁容易嘅，正因為唔容易或者唔明白嗰個道理嘅時候咧，而家嘅師傅好多時就講一個即係理論就係話，你會同一個八字一定係嗰年結婚嘅咩咁樣？咁我都講翻頭先嗰個道理就係話，如果你永遠咁樣將呢句說話掛住口邊咧，咁你就永遠都冇辦法學識點樣判別婚姻。我講多兩句就係話，有啲八字係一定係嗰年結婚嘅，有啲八字咧固然可以有唔同，不過佢都係一定要喺你嗰個星象做工嗰個年份。而且人哋考慮晒咁多因素咧，可能你就算有啲八字啊，佢應該第一個結婚嘅機會喺20歲，如果唔結，最多彈落去28歲嗰年，冇可能再有第三個機會噶啦，咁樣係唔會咧，係空泛到就話任你幾時結都得嘅咁樣，唔係咁樣吓。點解我嘅盲人師公佢跟住段落去就係話呢個女雖然結到婚，但係冇自己嘅仔女，又係要抱養嘅咁樣。咁睇仔女咧，就睇食傷星，食傷星有冇？有，拱咗喺嗰個酉呢個位置裏邊啊。咁樣呢一個咁嘅食傷星，佢有喺度嘅，點解話佢冇自己仔女咧？咁因為卯酉衝。夾住嚟衝落嗰個卯木嗰度咧，嗰個殺傷力係好大嘅。喂，有啲矛盾喎，咁佢又結得到婚，咁又會點解會冇仔女咧？咁樣慢慢逐啲嚟。OK 啊，人哋睇八字就係咁樣，都話8個字咧可以睇到咁多細微嘅東西，咪就係往往咁樣慢慢逐步推敲落去嘅咯。嗱，佢條命裏邊係需要有子女星
去做工嘅，因為佢要適當咁衝開個卯木。你話個卯木冇嘢攔住喎，咁樣佢有時去到某啲大運嘅時候卯就會黐住其他東西啊，例如卯同未呢個時候咪黐住咯，係嘛？有未嘅大運嘅時候，卯未黐住咯，咁當你有嘢黐住嘅時候，佢就要同你做工，所以佢條命裏邊係需要有子女嘅，但係唔可以有屬於自己嘅子女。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卯酉衝嘅話，個酉金係好明顯受傷，喺咁樣受重傷嘅情況之下咧，就只能夠抱養，因為你又要有仔女，但係又受傷嘅時候咧，抱養咩原因令佢受傷？因為個卯木喺好多時候嘅情況之下，只要冇嘢黏連住嘅話咧，佢撞落個酉金度咧，個酉金就受損啦。呢個此其一，呢個係次要嘅原因，係可以講得俾你聽嘅。唔可以講得俾你聽，牽涉到盲派8個訣竅之一嘅就係因為卯酉衝牽涉到最強嘅干支，最強嘅五行，只有最強嘅五行直衝，先至會令到你呢個子女留唔到喺身邊嘅啫。所以點解人哋盲人成日都話唔願意將呢個秘訣完全公布出嚟嘅時候，又係會出現咧，好似我頭先個鐘點工人個情況。而家卯酉相衝，之所以個子女星唔能夠正正式式保存喺度，係因為牽涉到最強五行。OK 咁好啦，餘下落嚟，剩翻咧就你自己去推敲啦。呢個就唔係我師公咁具體算到出嚟嘅，但係配合翻事實講翻俾你聽。呢位女士第一次接養翻嚟嘅係女，係喺癸卯年，有卯有衝，咪又牽涉到子女星咯。另外咧，去到戊申年兩個屏幕上都出現啦。頭先見到癸卯啦，而家咧見到戊申。戊申嘅時候咧，就再咧係接一個仔翻嚟。兩個都當然唔係親生啦。咁戊申年點解又會有仔女翻嚟啊？咁樣，因為佢條命裏邊卯同埋丑都仲係夾住個人噶嘛。咁呢個人使唔使做工用個辛金衝開佢？梗係要咯。所以去到戊申年咧，佢又有另外一個樣子啦。咁最後結語咧，就係可能好多網友好有興趣問咧，就係話咁你後來冇喺香港啦，以至到台灣啦，繼續跟呢啲出邊坊間八字嘅師傅嘅情況之下，咁你透過夏仲期老師嗰本書悟到一啲盲派嘅秘訣，咁你有冇同台灣嘅師傅講啊？咁樣老實講到而家為止都冇嘅。個原因咧就係我自問。大體上都係勘破到夏老師嘅嗰個功法嘅7-8成左右，亦都唔完備。我一早都同大家講咗，唔係完全100%完備。不過咧，我大體上知道個方向咁所以亦都冇足夠嘅全盤嘅技法可以同師傅交流。況且更加重要嘅就係。咁盲人可能佢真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手臂嘅原因，而係唔可以輕易傳出去嘅。咁我亦都暫時未曾諗得到我有乜嘢資格就咁樣毫無保留咁樣係同其他人講咧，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只能夠透過呢啲機會咧，適當咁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命例，大家充分可以睇得出咧，傳統嘅盲派算命同埋一般出邊嘅技法嗰個差別喺邊度？即係我再強調多次，就係話師傅攞得呢個例子嚟同我哋分享，亦都從冇講過話其實點解阿師公可以睇得出頭先嗰啲咁樣嘅特質咧？咁樣我估計啫我估計啫我估計師傅都係唔係好肯定，唔係好知道。即係總之就話俾你聽，真係我哋嘅師公輩有一套方式，係我哋普通人仲未勘破得到嘅咁樣大家可以攞呢個繼續去研究，尤其是睇下點解嗰年養嘅抱養翻嚟嘅就係女，
另一年就仔咧咁樣，有咩細緻嘅地方可以睇得出咧？咁大家望下。各位網友，呢一段咧係臨時加插上去嘅，喺呢個出新一集之前補錄上去。咁啊，回應少少問題，但係未有時間回答啊！我哋預告定先啊，因為啱啱咧過咗去嘅嗰1-2個禮拜咧，就發生咗印度嘅空難事件，咁連埋地面人員咧，可能有290至到300人咧係死亡嘅。有啲網友就問一個好有意義嘅問題。喺命理八字裏邊，同一段時間死嘅，同一個意外死嘅，係咪命中都注定嘅咧？還是係有共業咧？咁樣，咁呢個係第一個有意義嘅問題。以下咧我連續講幾個咧尖銳嘅問題啊，講咗先。因為咧我哋遲啲再拍新嘅集數嘅時候咧，一次過全集咁樣去回應啊，只不過咧。係預告定先，因為如果唔預告定咧，有啲網友咧可能哇等咁耐都未等到答案嘅，咁又或者有啲咧就係話，係咪命理八字裏邊要迴避呢啲問題啊？咁樣都唔係啊，係會回應嘅，只不過咧係可能係2-3集之後，轉頭話俾你聽點解要2-3集之後。另外一個尖銳而有意義嘅問題咧，就係有網友話，其實只要我哋揾到一個例子，嗰個人係年月日時一樣，但係佢嘅兄弟數目唔同，或者結婚嘅年齡係唔同嘅。咁夏仲琪老師嗰本書雖然唔係佢自己寫嘅，但係記述佢算命嘅嗰本書應該就係呃人嘅。係，我哋由細到大培養嘅科學頭腦有時係咁樣噶嘛。水嘅沸點係100度。如果有一次啲水唔係100度就滾啦，咁嘅話咧，可能成個科學理論咧就破產嘅啦咁。咁網友就問呢個問題啦：全世界咁多人，係咪從嚟冇一個年月日時相同嘅，而佢嘅兄弟姊妹數目有分別，或者係生死嘅年齡，尤其是死嘅年齡係有分別嘅咧？咁冇可能冇啩？咁如果有，咁夏仲琪嗰套係咪破產咧 ？OK， 呢個係第二個尖銳嘅問題。第三個問題咧就更加符合邏輯，更加有腦啦。有網友問咩咧？都好多網友討論呢個問題嘅，即係佢哋就話咧，其實夏仲琪老師嗰本書，阿隱性先生，你話係自己睇，自己領悟出嚟嘅。咁但係你領悟出嚟嘅，究竟係咪就係夏仲琪嗰套咧？我就話係，咁但係有咩辦法可以證明到係咧？咁樣啊，就算唔係100%係夏仲琪嗰套，咁究竟而家阿隱性先生你用緊嘅呢一套係咪可行，係咪可信嘅咧？咁樣 ，OK， 呢個係一個好符合又係嚴謹思維嘅一個同埋尖銳嘅一個問題嚟嘅，一定咧要詳細咧回應大家。咁大家諗嘅方向都啱嘅，係嘛？咁你點知道你而家呢套就夏仲琪老師嗰一套咧？各位網友，老實講，我都想唔係啊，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真係咧，哇犀利咯！我自己咧可以開創到套新嘅出嚟，但係其實喺現實上，我估十居其99都係嗰套。就算我破譯唔到夏老師100%嘅算命技巧，大抵上最低限度都符合到咧係7-8成以上嘅。咁因為今集咧講開呢個我嘅師公就係一個盲人算命師，係咪我嘅師公明示暗示俾我聽，其實佢哋盲人最手臂嗰套就係呢套咧？咁都唔係。我咪話俾你聽咧，我從未見過我師公只不過係所謂隔代傳承，況且就連我師傅都自己都話咧係冇傳承到咧最深密、最隱秘盲派嗰一套算命法嘅。至於盲人算命術，亦都有高低之分，成個系統可能係唔同嘅。大家記唔記得咧？我曾經同大家分享過。我揾過2個盲人算命師算命，一個咧就好厲害嘅，唔使講幾多嘢就直接話俾佢聽，你記錯咗自己時辰，
而事實上我真係記錯咗。另外我亦都揾過一個盲人算命師，嗰個咧就水準差好遠啦。佢話俾我聽，嗱，你呢幾年咧桃花運好強啊，一定有得拍拖。我話冇啊，師傅，係一丁點兒都冇。吓？冇啊？咁跟住咧又話我咧，暗示我咧就係應該係中學畢業咧之後就出嚟做嘢啦，啊10零歲出嚟做嘢啦。咁事實上唔係啊，我要20幾歲先出嚟做嘢嘅。啊，又話咧我係應該做屬土嘅行業，做地產就啱啦。我話唔係，我係做教育行業屬木嘅咁。嗱，呢啲咪就係盲人算命師之中水準唔係最高嗰種，因此咧係有唔同嘅水平劃分嘅。至於我點解覺得咁有信心同大家講，而家呢一套應該我講嘅大體上個方向上就係最手臂，亦都係所謂最正宗嘅嗰度咧。我慢慢遲啲咧係會一集過咧係回應大家呢方面嘅問題嘅。咁係咪我哋下一集就馬上回應到咧？咁樣就唔係嘅，因為咧我哋踏入新一年之後咧就改咗一個新嘅錄音方式。以前一次過就錄個幾鐘頭。咁咧就我成日都話啲片太長啦，咁因此咧我哋就將個幾鐘頭嘅錄音咧，雖然仍然係一次過錄，不過咧就將佢分開2至到3集，咁所以咧就下一集以至到再下一集我哋都錄好咗噶啦。因此有陣時咧，各位網友你最新嗰集嘅問題咧，我哋未必喺跟住嗰集就答到大家嘅。咁而家呢一紮咁有意義、咁尖銳嘅問題咧，我都係要擺喺2、3集之後先回應到。咁至於大家新嘅留言都係，你唔好期望好快馬上得到回應。OK，咁我哋下一集見。